大家有冇試過唔敢講嘢嘅時候呢？我有啊。如果面對一啲我唔識答或者唔肯定答案啱唔啱嘅時候，我係唔敢講嘢㗎。今次個主角芝芝都有呢個時候啊。不過佢唔敢講嘢嘅擔心同我有啲唔同。大家可以一陣聽下佢擔心啲咩。今次呢個故事叫做《小松鼠芝芝的快樂魔法》，係由我哋嘅參加者高亞瑤寫嘅。呢個故事佢係寫俾佢3歲愛笑唔敢說話嘅兒子。故事係想幫小朋友建立安全感，讓小朋友有信心將心聲去表達。適合嘅年齡係3至7歲。喺清晨嘅松果幼稚園裏邊，總係見到小松鼠芝芝嘅身影。佢有住蓬鬆嘅淺啡色尾巴，佢笑起上嚟，塊面好似含住2個小松果咁，好得意㗎。但係芝芝有一件讓貓頭鷹老師同埋好朋友豆豆都好擔心嘅事喎。佢從來都唔敢喺大家面前講嘢㗎。貓頭鷹老師好溫柔咁問芝芝，你想同我哋分享今日嘅早餐嗎？小刺蝟豆豆佢拎起佢個草莓就講啦，芝芝，我哋一齊食啊！但係芝芝個嘴就好似俾2粒松果塞住個嘴咁，一個字都講唔出聲。事實上，芝芝唔係唔想講㗎，而係每次想講嘅時候，心入邊就有一個問號啦。如果我講錯咗，老師會唔會覺得我好蠢㗎？豆豆會唔會唔鍾意我嘅答案，然後唔同我玩㗎？所以佢每次想講嘅時候，又吞返嗰句說話。佢只好坐喺個凳上高，睇住其他小動物好開心咁傾偈，但係自己頭同尾永遠都耷到好低好低。今日下晝，貓頭鷹老師帶嚟一個裝滿彩色樹葉嘅籃啊！今日我哋嚟玩一個樹葉傳聲筒嘅遊戲，只要你對住樹葉講嘢，佢就會將你嘅聲音傳送俾你想聽嘅人㗎喇。你哋知唔知啊？每一片樹葉都好願意聽你講嘢㗎。我要玩啊！我要玩啊！我又要玩！小動物都好開心咁舉手爭住玩啊！只有芝芝，佢竟然呢到最後，佢心入邊又有嗰句小聲音啦。我嘅說話真係有人聽咩？呢個時候，豆豆拎住一塊金黃色嘅楓葉走過嚟，將楓葉輕輕咁放喺芝芝嘅手心。芝芝，呢塊葉送俾你㗎，就算你講1個字，我都好想聽啊！芝芝望住楓葉上面嘅葉脈，又望住豆豆亮晶晶嘅眼睛。突然間，芝芝諗起啲嘢啊！有一次，芝芝見到一塊樹葉由好高好高嘅樹上邊跌落嚟，芝芝用手接住，佢就問啦：小葉子，你由咁高跌落嚟唔驚咩？小葉子話：唔驚啊！到咗秋天我就會跌落嚟，成為泥土嘅養分。到咗春天，樹伯伯就有足夠嘅營養長出葉芽啦。芝芝聽完就將小葉子放回泥土。又有一次，芝芝見到朝早嘅露珠啊，佢跌咗落翠綠嘅葉上高，佢就同小露珠講：小露珠，你咁高跌落嚟唔驚嘅咩？小露珠就話啦：唔驚，我要滋養葉子同埋樹伯伯啊嘛。芝芝諗到呢度，佢將楓葉拋高啊，再用手接住，然後深深吸咗一口氣，鼓起咗最大嘅勇氣，靜靜咁，慢慢咁對住楓葉細細聲唱起歌啊！楓葉像小扇子。當最後一個話音完結嘅時候，一陣微風將楓葉吹到貓頭鷹老師嘅耳嗰度。老師執起個楓葉就話啦：哇，
呢個係邊個嘅聲音啊？真係好溫柔喎，好似春天嘅風啊！芝芝嘅耳朵紅起上嚟啊，但係嘴巴又忍唔住唱啦。銀杏葉像小蝴蝶，呢一次佢嘅聲音比頭先大一啲啊！所有小動物都聽到啊，大家都轉向芝芝嗰度。豆豆好大聲拍手啊！芝芝你嘅歌聲好好聽啊，好似春天嘅魔法。芝芝望住大家嘅笑臉，佢嘅尾同頭終於翹起上嚟。佢從冇諗過將內心想講嘅、想唱嘅表達出嚟，原來一啲都唔驚，仲可以成為大家快樂嘅養分啊！一路走嚟，衷心感謝樂施會提供嘅培訓，以及社創基金嘅支持，亦都好感謝中華基督教會基法小學以及香港路德會社會服務處嘅幫助，讓我呢個期待已久嘅想法實現。接住落嚟，我哋都會陸續推出由家長創作嘅療癒故事，邀請大家 follow 我哋嘅 page， 並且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小朋友一齊收睇呢啲溫暖故事，陪伴大家嘅成長。